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 啊。咁咧今日咧落到嚟咧一啲門市咧，香港可以買到護膚品嘅門市嗰度咧，即場咧可以介紹一啲產品俾大家買，唔係 sell 你哋買嘢，你只係知道譬如話有啲咩產品係性價比高嘅產品咧，就而家出嚟講下嘅啫。咁咧我睇咗一陣嘅啦，先至一開始。我嘅目標係呢一個咧都係非常之好用嘅產品。呢個係一個女性洗陰道性價比高嘅產品咯。呢一個大家可以啱就 cap 低相去揾下啦。你唔會準備好多嘢咩？佢話咩啊？同埋咧呢一隻韓國呢一隻嘅噴霧咧，就係俾一啲件30萬喎，但可能你喺洗完頭之後吹頭之前用嘅一個護髮嘅產品，呢個都非常之好用嘅。